有句說話叫衰開有條路，有冇試過一朝早遇上一啲黑仔嘅事，譬如塞車搞到你遲大到，咁嗰一日咧就好似成日都過得好唔順咁樣。咁又或者你最近遇上一啲唔開心嘅事，之後咧就會接二連三咁樣出現一啲不幸嘅事件。我哋點樣可以去停止呢一種連環不幸事件呢？歡迎收睇《瑜心軒》。我哋其實點解會成日都覺得衰開有條路呢？咁因為咧，原來我哋係會特別去關注生活上一啲唔開心、一啲不幸嘅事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唔係我哋嘅錯嚟嘅，而係大腦本能咧係會令我哋去記住一啲痛苦嘅事、一啲唔開心嘅事，多過去記住一啲快樂、一啲幸福嘅事。咁其實咧係可以幫我哋咧去記住一啲有危險性嘅事件，咁我哋就可以去避開生活上嘅威脅，令到我哋可以生存落去。但係呢一個本能就會為我哋帶嚟另一個問題啦，就係當我哋生活上出現咗一啲令到我哋心情變差嘅事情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會一直咁樣去記掛住呢一件事。但係吸引力法則話俾我哋知，你所關注嘅事情會擴大。當我哋將注意力都集中喺呢一啲唔開心嘅事情上面，咁我哋咧就會好容易吸引咗更多唔開心嘅事件啦。咁於是咧就會出現咗衰開有條路呢一啲連環不幸事件啦。如果你唔想不斷咁樣吸引一啲不幸嘅事件走去你身上，咁我哋就要學識立即轉換心情，唔好俾自己嘅情緒持續受到負面影響。但係我哋就唔好同自己講，唔好再唔開心啦，唔好再諗呢件事啦。因為你咁樣諗緊嘅時候呢，其實你都係 focus 緊喺呢一件唔開心嘅事上面，同埋 focus 緊喺呢一個負面嘅情緒上面。更加有效嘅方法應該係立即去轉移注意力，轉移去一啲可以令到你開心起嚟嘅人事物。譬如你中意某一個明星，咁當你心情唔好嘅時候，咁你可以睇下佢嘅影片、佢嘅相啦。又或者如果你中意小動物嘅，咁可以即刻去睇一啲小動物一啲搞笑嘅 channel 啦，或者佢哋一啲好可愛嘅相片啦。咁睇到你直至到覺得心情好起嚟，至少咧都要變到回復翻一個平靜嘅狀態。咁樣咧，你就可以剎停呢一個連環不幸嘅事件，停止咗佢繼續咁樣吸引過嚟。咁希望睇到呢一段片嘅朋友咧，係無需要用上呢一個方法，因為由今日開始，你每一日都可以過得順心順意。